Hello，歡迎嚟到耳邊風啊！我喺呢個 channel 度，通常都會分享下我生活上嘅一啲經歷啦，又或者係我睇過嘅書有啲咩心得啊、想法啊，我都會喺度分享嘅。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呢，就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。我突然之間想分享呢，有一次我去台北旅行啦，咁就去咗一個類似 exhibition 嘅嘢啦，就叫做落日月台啦。咁呢個落日月台咧，其實佢係類似一啲好感動、好感人嘅嘢嘅。咁我事前出發咧，我冇做太多 research，因為我就驚話即係類似劇透嘅概念啦，我就唔想知太多啦，令到時就冇咗個神秘感咁樣。其實我係自己一個去嘅，咁我覺得其實都冇問題。有啲人就係一 pair pair 咁去咯，但係我自己去就都冇咩問題啦。入到去咧，咁其實佢係有好多唔同嘅 area， 有唔同嘅位就有唔同嘅演員啊咁樣。咁一開始我都喺度諗下，咁如果講關於死後嘅事，都係嗰啲嘢啦。你如果要感人嘅嘢，都係都係老生常談嘅嘢啊，都係大家都知嘅嘢啦。咁樣心諗，即係有幾感人啊咁樣，咁但係本人咧就係 INFP 嚟嘅，原來真係會咯，原來真係會被感動到啦。OK，一入到去咧，咁佢就會類似係一個車廂嘅感覺咯，佢會播一啲動畫，播一啲片啊，跟住就令你去反思成個人生，其實根本就係好似搭緊一個地鐵嘅概念咁樣啦，搭緊火車咁嘅概念，即係你睇過好多唔同嘅風景啊咁樣，咁你總係會有啲人要上車，有啲人落車啊，咁你會經歷好多嘢，但係到最後即係其實你都係個旅程都係會完啦，即係類似係咁樣啦，因為我都唔係好記得已經過咗好多個月。咁當你睇完嗰啲片啊咁樣，跟住佢就會叫你去答啲問題啦，類似就係問你最希望係有一個咩人陪住你咧，咁嗰個人會係以咩形式去出現啦？你想佢對你做啲乜嘢？即係類似咁樣問題啦。之後就會去另一個 area 噶啦。咁嗰個空間咧就係一個告別式嘅，入邊其實你係會同其他人一齊去進行嘅。咁嗰啲人可以係陌生人咁樣啦。咁你就每一個咧係輪流啦，企喺一個類似台嘅嘢啦。咁嗰個電視咧，咁佢就會可能問你一啲問題啊。咁例如咧就係你希望你嗰個喪禮會係點樣嘅咧？係咩 style 嘅咧？咁你會想同你愛嘅人講啲乜嘢咧？希望點樣去處置你嗰啲收藏啦，同埋希望佢哋點樣去掛住你啦，同埋想你自己嗰個喪禮嗰張相會係點樣嘅？咁你個喪禮你又希望邊個會到啊？咁之類嘅嘢啦。咁你每一個輪流咁樣想去講咧，咁其實你就咁聽咧，可能你會覺得好 weird 喎，成件事咁樣，即係喺啲陌生人面前喺度講呢啲嘢啦。咁但係即係又真係幾怕醜嘅，但係即係有啲人會講下喊咯，因為大家真係嗰陣會進入咗一個狀態，就係你真係已經諗到你真係要死嗰一刻咯。原來平時大家係唔會認真去諗自己喪禮會係點啊，因為你覺得好遙遠啊嘛，你冇呢個真實感啊嘛。但係原來去到嗰個 moment 咧，你就真係會開始，因為個空間係逼住你去要諗你嗰個喪禮係點樣去進行啊。咁所以咧，真係好短時間，係有時間限制。咁你就喺嗰段時間，你就要即刻你要諗到咯。咁跟住咧，你越諗咧，你就會越係覺得好傷心，因為你個感覺真係好似你將要離開呢個世界，你再都見唔到你鍾意愛嘅人，仲要甚至係點樣去處置你嗰啲珍藏咧，都要諗埋喎。望住啲人咧一個個咁樣喊咧，其實即係我都好難忍咯。最好彩就係咧，因為我係最後一個，咁佢每一個人咧講完佢哋就可以離開個空間啦。咁我就咁啱係最後一個人啦，咁所以係冇其他人係聽到我講乜嘢嘅，咁只有我自己聽到啦咁樣。但係我自己都竟然講到喊咯，
係好 crazy，我覺得成件事咁樣啦。之後就又會去咗另一個空間啦，咁樣跟住有啲人就會問我啊，你有冇啲咩問題想問啊咁樣啦。咁跟住我就嗰陣問話點樣可以去愛自己咁，因為嗰陣身邊就有啲朋友咧就覺得我係唔夠愛自己嘅。之後就會有啲演員咧會去解答我啦，咁甚至係佢會要你咧去瞓上一張床度啦，跟住咧佢就會去俾你感受一下，哦，你真係準備要死嗰一刻咯，類似你發生啲咩意外啊咁樣，被緊急咁樣送院啊，跟住佢就會係咁轉你張床啊，將你張床喐嚟喐去啊，去唔同嘅空間啊，咁樣即係俾你感覺到哦，真係臨死嘅邊緣嗰種感覺。仲要有啲部分咧就係會俾你有嘢食噶咯，佢就會有啲麵包啊，有啲酒飲嘅，你都要去 predict 翻你幾時會死啦，同埋咧你最後嘅擁抱啦，甚至係最後嘅吵架啊之類咁樣咯。即係當你一諗到哇，所有嘢嘅最後係幾時嘅時候，你就會突然之間覺得都好 sad 咯，成件事。之後咧，亦都會有機會咧去睇翻你自己嘅告別式啦。因為當你做嗰個告別式嘅時候咧，佢已經幫你錄低晒，咁所以咧，原來係睇翻自己去講嗰啲嘢，原來都係幾有翻嗰個真實感咯，去回憶翻自己頭先講嘅嘢咁樣咯。跟住同埋咧，原來佢有個位咧瞓低咗啦，跟住咧醒翻嘅時候咧，見到嗰個人咧，原來係我由第一開始咧入去嗰個空間寫咗嘅嗰張紙咧，寫想見到嘅人啊，嗰個世界嘅顏色啊，同埋播嘅歌啦，同埋佢會點樣去形式出現啦，跟住佢會點樣對我啦，即係原來佢會以呢一個形式去做翻出嚟咯，即係完全恍然大悟咯，係都幾感動咯。因為可能有陣時你心裏面係 deep down 係真係好需要有咁樣嘅人出現，你就會覺得哦，好感動，即係呢個世界上真係有一個咁嘅人咁樣啦，即係類似啦咁樣。咁佢當然係一個演員啦，佢係有一啲位係俾你去認真咁樣去望自己咯。因為你每一日朝早咁樣，你會望住塊鏡啦，你會洗面，你會化妝，但係其實有冇真係認真咁樣望過自己嘅樣呢？其實可能係冇嘅喎。咁但係呢一個展覽啦，咁佢就會有一個空間咧，就係俾你對住塊鏡望住自己嘅樣咯，係真係有一段時間真係會覺得，喂，原來我個樣係咁樣。呢個原來係我最真實嘅模樣咁樣，咁呢樣嘢都係幾神奇咯。Suppose 最清楚自己嘅人就係你自己啦，你日日對住最 close 嗰個人係你自己啦，但係原來真係可以係好少認真咁樣望自己嘅樣。參加完呢個展覽咧，咁其實都有再去諗下咯，即係自己嗰個人生。咁平時都會思考人生嘅，但係就唔會真係諗到咁深入。能經歷咗呢樣嘢嘅體會就係放低執着咯，放下過去咯，因為呢個世界都好大，我覺得好值得去嘅，所以我都好推薦大家去咁樣。咁當中咧就有一啲位就有一啲疑問啦，咁我就會覺得即係其實都好 sad 啦，有啲人係會離開自己咁樣。咁跟住就有個女仔就同我講，就話要學識尊重對方啦，即係有緣分嘅話，其實有一日都會翻返去你身邊咁樣咯。咁呢樣嘢都幾本身係冇諗到嘅，即係我本身之前嗰個諗法就係覺得冇噶啦，而家係離開咗我就永遠都唔會翻返嚟我身邊咁樣，跟住所以我就會好不捨，我就會好成日想夾硬咁樣勉強咁樣去捉住一啲關係咁樣啦，想夾硬去維繫啊，唔想完，因為我就係覺得之後就唔會再有機會咁樣，但係佢就令到我開始有一個諗法，就係如果有緣嘅話，就真係會翻返你身邊。咁如果你哋真係緣盡嘅話，咁都冇辦法啦，即係唔好勉強咯。有啲嘢，有一啲問題又係問我曾經有冇一個好愛嘅人咁樣啦。
跟住我亦都係有即係答佢啦，都有嘅咁樣啦。跟住就亦都有一啲畫面喺腦海度出現啦，咁樣即係我就以為我唔會喊噶啦咁樣，但係結果依然都會咯。所以就其實喺呢一個展覽度咧，真係諗咗好多嘢啦，真係感受咗好多嘢咁樣咯，所以都幾有趣，發人心醒。